Hello，大家好，又嚟到馬圈花生嘅時間啦。今段片咧承接翻上次咧就提到沙田錦標嘅騎師配搭。其實咧漏咗一匹馬咧我未講嘅。同埋咧我會同大家咧就爆少少關於阿霍雲星點解佢做唔到竹園嗰個榜咧，而要將隻馬俾咗巴度跑嘅。啲人會覺得肥咯，係咪啊？暑假你見佢喺南非好食好住，同老豆咧玩到8月尾啊，先至翻嚟啊！咁表面係呢個原因，但係實際有個更加咧有趣嘅現象喎。一陣同大家睇睇霍雲星究竟發生咩事啊？點解咁難做到榜咧？今年好咁不如先同大家睇咗有關沙田錦標有一隻咧都叫做牌面馬嘅配搭好唔好啊？就係標之銀河啦。嗱，伍鵬志咧係已經 confirm 呢一匹馬會俾周俊樂跑嘅，係啦。見佢今季試閘神操都係周俊樂摸到實嘅。咁睇翻9月15號嘅快跳落草地嗰陣，已經係周俊樂親試噶啦。然後咧，最近兩課集都係阿周俊樂親自去試嘅。咁彭志就話咧，因為呢一隻馬咧，今年係長期俾周俊樂係喺神操度主理嘅。咁順理成章咧，嚟緊嘅沙田錦標咧，佢就會揾阿周俊樂跑嘅。咁望翻個沙田錦標副榜啦，澳遊氣拋134分咧，就會孭135磅跑嘅。潘明輝會跑啦。咁咧，阿標之銀河只需要孭122磅，係啦，慢慢講先，費事計錯數。好啦，係啦，咁呢一隻馬喺上年孭129磅噶噃，嗰陣就贏澳遊氣拋啦。不過澳遊氣拋嗰陣咧，就讓緊佢6磅嘅。咁今次而家咧個優勢大到讓13磅。咁同埋咧，澳遊氣拋嗰場咧就係去完日本翻嚟第一鋪嘅，係啦，即係順帶一提啦嚇，所以就唔可以齋計死數嘅。再加埋標之銀河咧，我記得咧，同澳遊氣拋一樣咧，今季咧就會係第一鋪跑嘅啫嚇，佢冇跑1004嗰場慶典杯，俾阿周俊樂試喎。咁又係周俊樂主動爭取嘅呢隻馬，係啊。阿周俊樂因為今年冇咗容天鵬一個馬頭之後咧，呢個都好重要嘅馬頭。雖然容天鵬贏馬唔算多，但係好多馬都係咧俾周俊樂跑啊。上季咧係提供咗成季嚟計咧係超過100場馬俾阿周俊樂去跑嘅，當然成績咧都唔錯嘅。咁但係今年冇咗阿鵬哥之後咧，你見阿周俊樂係好主動咁樣去爭取唔同華倉嘅支持，包括自強不息係佢主動揾阿文家良，而咧係佢攞到隻馬跑，結果贏到啦。咁至於呢一隻標之銀河亦都係嘅。咁其實大家望翻咧，伍鵬志今年同阿周俊樂嘅合作係多咗嘅。其實周俊樂今年咧係爭取多咗伍鵬志嘅支持嘅。咁事實上咧睇個數據咧，就係周俊樂騎咗6隻伍鵬志嘅馬，係佢其中一個合作得最多嘅馬房嚟嘅。係啦，咁不過要小心咯，就係據我所知咧，早排佢騎一隻馬咧個發揮啊，就令到練者不太滿意，係一隻本身諗住係放到頭嘅馬咧，但係就撻唔起個前速。咁好彩冇影響到今次大賽嘅合作，咁都好啲。咁另外你見到羅富全啦，健康愉快都係用阿周俊樂。你見到周俊樂咧，今年咧係好主動咁樣咧，係盡量去攞多啲唔同華倉嘅支持嚟去填補翻冇咗容天鵬嗰個嘅實力流失嘅實力馬嘅流失嘅，係啦。咁周仔既然攞到呢一隻馬咁再加埋之前佢騎過標之未來係贏過2級賽咧，馬主亦都信任佢嘅。咁所以呢一隻馬咧就會係由佢去跑沙田錦標，甚至乎嚟緊嘅大賽嘅。咁當然啦更重要嘅係呢一隻馬要睇下伍鵬志今年有冇得去叫做將佢唔好話起死回生啦，叫做更上一層樓啦。因為上年喺個樽頸位停留咗好耐嘅，無論係俾潘頓跑定係薛恩跑咧，都係贏唔翻嘅咁所以阿 P 一個壓力都大嘅。再加埋伍鵬志，咁大家都望到今季嘅成績係點樣噶啦。嗱，唔係話佢遲開齋就踩佢。但係真心，如果你話以伍鵬志咁遲都未開到齋，係失望嘅。對比起尤達榮，甚至乎話啱啱開齋嘅葉楚航，
我都覺得伍彭智而家都未開齋係失望嘅。反而你話尤達榮到而家都未開齋，佢不嬲都慢熱少少嘅啦。佢上季初都係慢熱少少嘅，但係伍彭智係搶開工喺季初話嘭嘭聲就嚟料嘅馬房嚟噶嘛，係咪啊？再加埋大家記唔記得佢上年3、4月已經收地爐㗎，係啊，好早已經收地爐，跟住啲馬咧贏嘅頭馬數字係好少嘅，上季尾。咁理應你今季初應該係有嘢睇噶嘛，但係到而家都未贏到頭馬咧，反而係呢樣嘢令我失望咯。就唔係話單純我到而家都未開齋，哇！你遲過葉楚航，我唔係要去踩佢呢樣嘢，而係對比起葉楚航，葉楚航上季尾其實係贏好多馬㗎，係啊，佢5、6、7月追翻啲成績㗎，一隻3缸飛輪到3 win 啦，咁佢啲馬要消化翻個評分係理所當然嘅事，但係你伍彭智上季3、4月已經收地爐，去到季尾贏馬都唔多，你已經係減咗分㗎啦嗰紮馬，居然出嚟跑博失嘅博失，甚至乎失望嘅失望，其實佢都輸幾多熱門下嘅今季係咪？咁所以對佢嚟講我真係失望嘅嚇，但係你話尤達榮葉楚航咧，反而我又唔覺得係咁差嘅啫。好啦，言歸正傳，標致銀河就會係周俊樂跑啦。咁祝願之前我都講過係阿巴度跑，廖康明咧亦都再一次公開講多次啦嚇。咁我想講嘅就係、有啲人話阿霍雲星因為暑期食太飽到而家都減唔到個磅落去嚇，咁所以就話佢喂121磅，依家最低負磅啊嘛。咁其實你其實祝願咩115超2磅117，照計減4磅，你有2、3個禮拜時間，點解咁快投降唔減磅呢？咁樣其實就唔關食得太飽事。OK， 咁講真，要減4磅，有3個禮拜時間準備，當然對騎師嚟講係辛苦，但係呢一隻係大賽馬嚟噶嘛，係咪啊？咁要做理應做到，但係點解做唔到？就係因為咧，嗱呢個側耳聽嘅咋，阿星仔仲飆高緊，佢個身高仲喺度上緊，骨架就大啲，咁所以咧就唔係好關食得太飽喺暑假變咗肥仔事，而係佢仲飆高緊。我一聽到呢一個消息，第一時間我就喺度諗，哇！佢大我半年，咁我係咪都可以高咧？我喺度諗緊呢樣嘢，當然係 FF 啦嚇，係啦，佢大我半年啊嘛係。我下次咧，因為我好耐冇見佢噶啦，我下次見佢我會同佢度一度高，我睇下佢係咪真係高咗。因為我上次見佢咧都1季前嘅事，我唔多入馬場啦嚇。咪有時候離遠見到，但係真係拍到埋身，可以睇到個身高差咧，就真係都1季前嘅嗰陣咧。嗱，我張相仲喺度，我嚟緊揾佢度下高先，真係我睇下佢係咪嗱，佢嗰陣同我差唔多高嘅咋，佢唔係高過我嘅，我睇下佢依家係咪真係高過我先。我就縮緊水噶啦，添噶啦，OK， 我冇得高噶啦。咁原因係因為佢個身高問題，而唔係佢個脂肪啊、體重肥仔咗 OK 係啦。咁所以點解咁快嗌投降？就係佢都知道佢冇可能減到117。就算減到117，可能係頭暈身慶咁，你騎隻捉住咁樣一陣間，哇中下咁樣仲衰啦，係咪？咁不過我幾肯定係跑一場嘅啫，巴度下場1、2、3磅咧，即係喺嗰個國際賽預賽咧，係俾翻阿星仔嘅。咁所以點都好啦嚇，大家老爺都好關心祝願嗰個嘅配搭啦，因為阿星仔呢排咧就連環俾潘頓爆真啦，一隻白鹿金剛，一隻小鳥天堂。小鳥天堂我都覺得個分別唔算好大，但係白鹿金剛咧，你明顯見到阿潘頓咧係真係幫隻馬轉腳轉腳攞平衡咧，主馬路做得好靚，係啊！一知道隻馬轉腳，佢知道隻馬有嘅，佢對嗰個馬匹嗰個嘅 sense 啊，好夠嘅。佢 feel 到隻馬一轉腳實標嘅，佢即刻收邊，啱啱好加10分，下場65分，120磅，阿潘頓都照跑到。咁呢隻馬阿媽都話係跑大賽4歲系列賽，咁睇下阿潘頓。我就唔，其實個練馬師買隻馬或者馬主買隻馬翻嚟都話跑大賽啦，我又唔係好睇重呢樣嘢，反而我比較睇重嘅就係
究竟潘頓會唔會繼續跑？我反而覺得呢樣嘢係更加有參考價值，係咪？即係佢唔會死錯人㗎啦。香港經典一哩賽佢到而家都贏唔到啊，係咪？佢實小心去細，希望可以彌補翻呢一個嘅遺憾缺陷，係咪？即係贏埋呢一場大賽佢。好啦，今段片嚟到呢一度啦，多謝大家嘅收睇。咁如果中意嘅話就俾 like 點讚啦，同埋訂閱埋我嘅頻道啊。好啦，下期